係咯，你慢慢啊，慢慢。多1分鐘啊！OK，誒，呢坤黐係你邊個？老公啊！哎呦，老公啊，係咩？係我？你記得你幫我報名嘅冇？去瑞士。我記得我幫你報名。咁你記唔記得有呢一個 contest 啊？ contest 啊？哦，手錶啊？係啊，你想唔想知邊個係邊啊？抽咗咯，今日。仲咩抽到冇？啊，so 你估係咪咧？你覺得你有冇咁幸運咧？啊，你會唔會覺得係咁幸運咧？嗰個羅力仔喺呢度喎。啊，1、2、3，聽啦，聽啦。Congratulations，恭喜晒！去瑞士帶埋呢個五支火柴去啊！哎呀，中咗啦！一 pair 啊，一男一女啊！請食飯，請食飯，恭喜發財！48,888。派紅包。係。你好，我哋呢度 My FM。呢個正股嚟嘅，正股嚟嘅。真嘅。我哋會有專人聯絡你去嚟攞呢個標啊！幾時我哋再聯絡你啊？OK 嚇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，新年快樂！拜拜，你可以揸翻車啦，你。小心揸車啊，唔好太興奮啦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